各位午夜怪談嘅忠實聽眾，又係我同大家夜媽媽講鬼話嘅時間啦。今晚我哋繼續留喺廣州呢一座千年古城，發掘啲埋藏喺橫街窄巷老一輩先至知嘅心寒故仔。上一次咧，我哋講咗荔灣浮屍啊，好多聽眾朋友都話聽出耳油，又話聽到背脊骨都凍埋。今晚我哋轉個場景，唔講水鬼，我哋講下陸地上一間荒廢咗好耐，但係名氣依然好大嘅猛鬼大屋。呢間大屋喺廣州舊城區一條叫做和平路嘅老街上面。而家啲後生仔可能淨係知道和平路有啲老字號食肆，但係喺好多老廣州嘅記憶入邊咧，和平路仲有一樣嘢出名，就係嗰間出咗名猛嘅大屋。聽講呢間屋嘅故仔仲恐怖過啲電影情節。今晚就等我帶大家穿過和平路嘅喧囂，行入呢間塵封已久嘅古老大宅，睇下裏邊究竟發生過啲咩事，點解會搞到咁多人聞之色變？大家準備好你哋嘅膽量未？如果準備好，就校細啲燈光，我哋午夜怪談嘅故仔正式開始。廣州西關和平路呢條路咧，喺民國時期咧都算係一條幾繁盛嘅街道，兩邊都係啲充滿嶺南特色嘅騎樓，樓下做生意，樓上住人。而喺和平路中段咧，有一間特別顯眼嘅大屋。呢間大屋咧係典型嘅西關大屋格局，青磚石腳，雕花門窗，睇得出以前咧一定係大戶人家。但係同周圍仲有人氣嘅騎樓唔同，呢間大屋已經荒廢咗好多年。大門油漆剝落，銅環生鏽，門口雜草叢生，仲有啲好事之徒喺牆上面畫咗啲塗鴉。無論日頭定夜晚，呢間屋都散發住一股陰森森嘅氣息，令人唔敢行近。附近啲街坊都話呢間屋唔乾淨，聽講夜晚經過，有時會聽到屋入邊傳出女人嘅嘆氣聲，或者係啲細路仔嘅喊聲。仲有人話見過2樓嘅窗邊有個着住舊式旗袍嘅女人影，靜靜咁望出嚟。呢間屋點解會變成咁？裏面究竟有咩古仔？今日我哋就嚟揭開呢間和平路猛鬼大屋嘅神秘面紗。故仔要由大概70年代尾80年代初講起。嗰陣時廣州嘅房屋仲好緊張，有一對姓黃嘅夫婦，黃生黃太，帶住個7歲大嘅女叫做小玲。佢本身住喺一間好細嘅屋仔，一直都想揾間大啲嘅地方。機緣巧合之下，黃生通過一個遠房親戚嘅關係，得知和平路呢間大屋空置咗好耐，業主想用一個好平嘅價錢放手。黃生黃太去睇過間屋啦，雖然間屋咧又舊又殘，好多地方都要執整，但係勝在夠大、夠闊落，而且價錢咧真係好吸引。佢哋都有聽過附近啲街坊講啊，話間屋有啲古怪啊，叫佢哋唔好貪平啊。但係黃生份人又比較鐵齒，唔係好信呢啲嘢啊，覺得都係啲人穿鑿附會啊。黃太雖然有啲擔心，但係見黃生咁堅持，而且間屋嘅條件確實好，最後都同意咗。於是黃氏一家好快就辦好手續嘅，揾咗啲裝修師傅，簡單執整咗一下，就開開心心咁搬咗入去。搬入去頭幾日都冇咩特別，小玲好開心，因為佢終於有自己間房啦，仲可以喺大屋入邊跑嚟跑去。黃生黃太亦都忙住執拾，對新屋充滿期望。但係過咗1個星期左右，啲怪事就開始慢慢出現。首先係黃太發現啦，佢夜晚瞓覺成日都覺得好似有人喺佢床邊行嚟行去。初時佢以為係自己太陽發夢，但係有幾晚佢扎醒，明明間房冇人，但係就聽到好輕微嘅腳步聲，由房門口行到床邊，然後又行翻出去。嗰種感覺好真實，真實到令佢心慌。佢同黃生講啦，黃生就話佢疑神疑鬼，叫佢唔好諗咁多。跟住咧就輪到小玲啦。小玲間房喺2樓，佢同阿媽講話夜晚成日聽到有人喺佢房出面條走廊度行路，仲有時會聽到有人細細聲哼歌，好似係啲好舊嘅粵曲。小玲話啲歌聲好凄涼，聽落好唔舒服。黃太聽到個女咁講，個心即刻囉囉攣啊！佢自己都有啲奇怪嘅經歷，而家連個女都咁講，佢開始覺得間屋可能真係有啲唔妥。但係黃生依然唔信邪，佢話細路仔想像力豐富啫，可能係隔離屋傳嚟嘅聲咧，唔使自己嚇自己。不過怪事並冇因為黃生嘅唔信而停止，反而仲越嚟越明顯。屋企啲嘢成日會無端端唔見咗，然後又無端端喺啲估唔到嘅地方出現翻。例如黃太明明將把菜刀擺喺廚房個刀架度，轉個頭就不翼而飛，
最後竟然喺廁所個洗手盆底揾翻。又例如小玲啲公仔，夜晚明明擺喺床頭，第二朝起身就會發現全部掉晒落地，仲要個個都係面向住牆壁，仲有間屋啲燈成日都會自己閃下閃下，明明換咗新燈膽都係咁。有時夜晚一家人坐喺廳度睇電視，啲燈會突然間全部熄晒，然後又突然間全部着翻，嚇到佢哋成家彈起。黃太開始晚晚都瞓唔好，精神好差，佢開始後悔搬入嚟呢間屋。佢幾次同黃生講，不如我哋搬走啦，呢度好唔妥啊。但係黃生份人好固執，佢覺得已經使咗咁多錢買屋裝修，點可以話搬就搬？而且佢始終認為呢啲都只係巧合，或者係間屋太舊，線路有問題啫。怪事持續咗一段時間，黃氏一家雖然覺得唔安樂，但係都勉強住落去。黃生仲專登請咗個電工師傅翻嚟檢查全屋嘅電線，但係師傅話一切正常，冇乜問題。有一晚，黃太半夜急尿，起身去廁所，嗰陣時大概凌晨2點幾，成間屋靜到得人驚。佢行出房門，經過條長長嘅走廊，走廊盡頭就係樓梯，可以落去1樓嘅客廳同廚房。就喺佢行到走廊中間嘅時候，佢眼角嘅餘光突然瞥到樓梯口，好似有個紅色嘅影閃過。黃太個心即刻嚟一嚟，佢停低腳步，望實樓梯口，黑漆漆，咩都睇唔到。佢以為自己眼花，定一定神，繼續行去廁所。點知當佢喺廁所出翻嚟，行翻去走廊嘅時候，佢又見到今次睇得清楚少少啊！喺樓梯頂真係有個紅色嘅人影，個影好高好瘦，睇唔清楚樣，但係可以肯定係一個女人，因為佢着住一件鮮紅色嘅衫，好似係旗袍咁嘅款。個紅衣女人就咁靜靜咁企咗喺樓梯頂，背對住黃太，好似望緊落樓下。黃太嚇到成個人僵咗喺度，想叫又叫唔出聲，隻腳好似俾釘釘實咗咁，喐唔到。佢淨係可以眼白白咁望住個紅衣女人。過咗大概10幾秒，個紅衣女人突然慢慢咁轉個頭嚟。黃太雖然睇唔清楚佢塊面啦，但係佢感覺到有一對冰冷、充滿怨恨嘅眼，正正就係望實自己。啊！黃太終於忍唔住尖叫咗一聲，然後成個人軟咗落地下。黃生俾佢嘅尖叫聲嚇醒，即刻衝出嚟，見到黃太坐咗喺走廊地下，塊面青晒，成身震緊。做咩啊？發生咩事啊？黃生扶起佢問。黃太指住樓梯口，口震震咁話：紅衫，有個紅衫女人喺樓梯度啊！黃生即刻望過去，樓梯口空空如也，邊度有咩紅衫女人？你係咪發惡夢啊？黃生皺起眉頭，唔係啊，我真係見到㗎，佢仲轉個頭嚟望我啊，好恐怖啊！黃太喊住咁講。黃生雖然唔係好信，但係見黃太嚇到咁，都唯有安慰佢，扶佢返房。嗰晚黃太點都唔敢再合埋眼，一合埋眼就見到個紅衣女人。第二日，黃太將件事話俾小玲知，叫佢夜晚唔好自己一個亂咁走。小玲聽完，塊面都嚇到白咗。自從嗰晚之後，黃太就更加肯定間屋真係有污糟嘢，而且嗰個紅衣女人好似就係呢間屋嘅主人。怪事並冇因為咁而停止嘅，反而嗰個紅衣女人出現得越嚟越頻密。有時黃太日頭喺廚房煮飯，會突然感覺到背後有人望住佢，佢一擰轉頭就會見到個紅色嘅影喺門口一閃即逝。有時啦，小玲自己一個喺房玩啦，會突然聽到有人喺佢耳邊嘆氣，佢擰轉頭啦，又係咩都冇啊！最恐怖嘅一次係發生喺黃生身上。有一晚咧，黃生做嘢做到好夜先翻，佢翻到屋企見黃太同小玲都瞓咗，就自己一個去沖涼。咁點知咧，佢沖下涼啊，突然間聽到浴室門外咧傳嚟一陣好輕微嘅女人笑聲。咦，啲笑聲好詭異，好陰森，聽落一啲都唔似黃太把聲。黃生個心都寒一寒啊！佢圍住條毛巾，慢慢咁打開浴室門，門外走廊黑漆漆，一個人影都冇。黃生以為自己聽錯，點知當佢一轉身想扒翻埋浴室門嘅時候，佢塊鏡上邊竟然蒙蒙踢踢咁出現咗一個女人嘅樣。個女人塊面好白，對眼好大，冇眼白，嘴角微微向上翹，好似笑緊，但係個笑容就好得人驚。最重要嘅係佢個頭上面仲插住一支好古老嘅玉簪。黃生哇一聲嚇到向後退咗一步，差啲跌親。佢再望過去，鏡上面咩都冇，好似頭先只係幻覺。但係
黃生知道嗰個絕對唔係幻覺，佢真係見到。嗰晚之後，黃生終於相信呢間屋真係有問題。佢唔再話黃太疑神疑鬼，佢開始認真考慮係咪真係要搬走。黃生黃太咧商量過之後，決定要揾出呢間屋嘅問題根源。佢哋覺得如果唔搞清楚件事，就算搬走個心都唔安樂。而且佢哋都好好奇，究竟嗰個紅衣女人係邊個？點解會留喺呢間屋度？佢哋開始向附近啲老街坊打聽。初時啲街坊都唔係好肯講啦，好似有啲忌諱咁。但係黃生黃太好誠懇，又買埋啲生果禮物去問，終於有啲比較年長嘅阿婆阿伯肯透露少少。原來呢間大屋喺解放前係屬於一個姓白嘅大戶人家。白家喺廣州都算係有頭有面，做絲綢生意，家底好豐厚。白老爺娶咗幾房太太，仔女都唔少。而怪事嘅源頭就同白老爺其中一個最寵愛嘅妾侍有關。呢個妾侍聽講叫做玉鳳，生得好靚，好有風情，而且好識得討白老爺歡心。白老爺對佢千依百順，幾乎要乜有乜。玉鳳好中意着紅色嘅衫，尤其係旗袍。佢話紅色夠喜慶，夠搶眼。白老爺亦都成日買啲名貴嘅紅色布料俾佢做衫，但係好景不常。聽講玉鳳後來同白家一個遠房親戚嘅後生仔發生咗啲曖昧關係，呢件事唔知點解俾白老爺知道咗。白老爺妒火中燒，覺得自己俾人戴綠帽，好冇面。有一晚，白家大宅突然之間火燭啦，長火好猛，燒咗好耐啊。火燭之後，啲人發現玉鳳死咗喺佢自己間房入邊。有人話佢係俾火燒死嘅，亦都有人話佢喺火燭之前已經俾人殺死咗，然後再放火毀屍滅跡。至於係邊個落手，就眾說紛紜。有啲人話係白老爺親手殺咗佢，有啲人話係白老爺叫啲下人做，亦都有人話可能係白家其他同玉鳳唔啱嘅姨太太趁機會落井下石。總之，玉鳳就咁不明不白咁死咗，而且聽講佢死嗰陣仲着住佢最中意嗰件紅色旗袍。玉鳳死咗之後，白家就開始唔安寧，成日都有下人話夜晚見到玉鳳嘅鬼魂着住紅衫喺大宅入邊飄嚟飄去，有時仲會聽到佢喊或者係陰陰嘴笑。白家之後請過好多和尚道士嚟做法事，但係都冇咩用，怪事依然不斷。慢慢咁，白家就開始衰落，仔女都搬走晒，最後間大屋就空置咗落嚟。之後幾十年，間屋轉過幾次手，但係冇一個住得耐，個個都係住咗一排就頂唔順搬走。久而久之，呢間屋就成為咗和平路出名嘅猛鬼大屋。黃生黃太聽完呢啲陳年舊事，個心都沉咗一截。佢哋終於明白點解間屋會咁猛，點解個女鬼會着紅衫。原來佢哋遇到嘅就係當年慘死嘅玉鳳嘅冤魂。咁點算啊？黃太好驚咁問。一個阿婆咧就細細聲同佢哋講，聽講玉鳳死得好唔甘心，佢覺得自己好冤枉，佢留喺度，可能係想揾人幫佢申冤，又或者係想揾替身。揾替身啊！黃太嚇到塊面都青埋。阿婆點點頭，係啊，所以話呢間屋唔住得人，你哋都係快啲搬走啦，唔好再惹佢啦。黃生黃太聽完都覺得事態嚴重，佢哋唔想再留喺呢個恐怖嘅地方。佢哋決定盡快搬走。雖然決定咗要搬走，但係揾屋都要時間。喺呢段時間，黃氏一家過得提心吊膽。佢哋夜晚盡量唔出房門，就算要去廁所，都係黃生陪住黃太，或者黃太陪住小玲。但係玉鳳嘅鬼魂好似知道佢哋想走咁，反而變本加厲。有一晚，小玲瞓到半夜，突然扎醒，佢擘大眼，見到床邊企咗個紅衫女人。個女人就係玉鳳。玉鳳塊面好白，對眼冇神采，但係就咁定定咁望住小玲，佢冇出聲，但係小玲感覺到一股好強烈嘅怨氣同埋悲傷。小玲嚇到想叫，但係喉嚨好似俾嘢塞住咁，一啲聲都發唔出。佢淨係可以眼白白咁望住玉鳳。玉鳳慢慢咁伸出手，隻手好瘦，指甲好長，好似想摸小玲塊面咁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小玲頸上面戴住嗰塊玉佩，係佢摸俾佢保平安嘅。突然發出一陣微弱嘅暖光，玉鳳隻手一接觸到嗰陣暖光，就好似俾針結到咁，即刻縮翻轉頭。佢望住小玲頸上嘅玉佩，眼神變得更加兇狠，然後佢慢慢咁向後退，退到牆邊，就好似融入咗牆裏邊，消失咗。小玲即刻成個人鬆晒，然之後就放聲大哭。黃生黃太聽到喊聲，即刻衝入嚟，
見到小玲喊到收唔到聲，問佢咩事。小玲將頭先見到玉鳳嘅事講出嚟。黃太聽完即刻攬實個女啦，自己都忍唔住嗌，佢覺得再唔走，佢個女可能真係會有事。黃生亦都嚇到一身冷汗，佢冇諗過個女鬼竟然會直接騷擾佢個女，佢好後悔當初唔信邪買咗呢間屋。第二日，黃生即刻去揾屋，佢同啲地產經紀講咩條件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快。好彩皇天不負有心人，幾日之後，黃生終於揾到一間細啲，但係睇落都幾企理嘅屋。佢即刻落訂，然後用最快嘅速度安排搬屋。搬屋嗰日，黃氏一家幾乎係逃難咁樣離開和平路間大屋。佢哋啲家私電器好多都唔要，淨係帶走啲貴重嘢同埋衫褲。當佢哋鎖埋大屋隻門，準備離開嘅時候，黃太忍唔住回頭望咗一眼，佢見到2樓小玲間房個窗唔知幾時打開咗少少，窗邊隱隱約約好似企咗個紅色嘅人影，靜靜咁望住佢哋離開。黃太嚇到即刻拉住黃生同小玲，頭都唔敢再回，慌慌張張咁走咗。黃氏一家搬走之後，和平路間大屋又再回復翻以前嗰種死寂。聽講之後都有啲唔信邪嘅人，或者係啲貪平嘅人想買或者租呢間屋，但係都係住唔長啊。有啲人住咗幾日就嚇到走夾唔夾，有啲人就住到精神失常，慢慢咁就再冇人敢打呢間屋嘅主意，間屋就咁一直荒廢落去，成為和平路一個揮之不去嘅恐怖印記。至於黃氏一家搬咗去新屋之後，雖然間屋細啲，但係佢哋都覺得好安樂。小玲之後都冇再見到啲奇怪嘢，慢慢都回復翻以前咁活潑開朗。黃太亦都終於可以瞓翻個安樂覺。不過嗰段住喺和平路猛鬼大屋嘅經歷，就成為咗佢哋一家人永遠都唔想再提起嘅噩夢。而關於和平路猛鬼大屋嘅傳聞，就一直喺廣州流傳落去。有啲人話玉鳳嘅冤魂因為怨氣太重，已經同間屋融為一體，只要間屋仲喺度，佢就唔會離開。亦都有人話，其實玉鳳都好可憐啊，佢只係一個俾人害死嘅苦命女子，佢留喺度可能只係想有人記得佢，或者係想揾翻當年害佢嘅人。直至今日，和平路依然喺度，嗰間大屋可能已經拆咗，又或者依然喺度，只不過俾啲新嘅建築物遮住咗，唔再咁顯眼。但係只要你同啲老廣州提起和平路猛鬼大屋，佢哋好多都仲會記得呢個故仔。呢個故仔呢，就好似一個都市傳奇咁，一代傳一代。佢提醒住我哋啦，有啲地方啊，真係唔可以亂咁闖，有啲嘢呢，真係唔可以唔信邪。好啦，今晚午夜怪談關於和平路猛鬼大屋嘅故仔呢，就同大家講到呢度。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唔會對廣州嘅老街老屋產生陰影啦。多謝各位收聽，如果你哋中意聽呢啲地道嘅鬼故，記得繼續支持我哋午夜怪談。我哋下次再會。